麻辣烫最紧要系咩啊？最紧要靓汤底。系咩？要点样先为之靓嘅汤底咧？系我知顺德人煮就整嘢食好 Q 叻，但系问题麻辣烫啫噃。呢间唔系讲笑，而家系顺德时间嘅晚上7:00，好多人，好多人，好多人。攞只食先。咩好食啊？干捞，干捞好食。干捞好食。汤好食。汤又好食。OK， 唔該曬，唔該曬。咦，佢洗洗面盤啊？唔係，我見人哋個個都係咁，好犀利㗎。咩好食？撈面，撈面啊！撈面點解我唔去啲面檔就嚟呢度食啫？好食啲嘛？呢度好食啲。嗱，同大家講食麻辣燙咧，第一個步驟整料，清醒啲啊！錢嚟㗎，大佬。嗱，就咁睇咧，其實呢度啲嘢咧冇咩唔同㗎咋，都係嗰啲國福啊，都係呢啲嘅啫，冇龍蝦嘅唔食咧。而家自助餐係咪？唔係好多嘅咋，你咁緊張做咩啫？點樣計㗎？係計份量啊，定係計件嘅？一份份計，一份份計嘅。菜幾錢啊？1.5元。個半。肉類咧？2蚊到5蚊。2蚊到5蚊。呢度開幾耐？差唔多10年啦。都有10年啦。有。10年前咧，未入屋之前咧，就係好似街邊咁嘅咯，即係擺部車仔咁。你係邊度人？本地人，本地人，呢間嘢開好耐嘅，聽講應該有10年8年嘅。即個人感覺就係啲湯底比較入味咯，感覺好辣喎，但係成頭出曬汗，成都食唔到辣，食唔到辣嘅。OK。係好多嘢，大佬好重手。哇！一寫就好睇咯，130蚊嘢喎。係咯，哇，好多啊！眼前4盤嘢就係我哋今日嘅所有啦。哥哥仔專登提醒咗下我，呢個係佢哋所謂嘅靈魂醬汁啊！試試佢先，浸胸口食佢第一啖嘅呢個丸仔先。講真嗰句，我唔會對佢睇嗰個期望啦，因為正常雪貨嚟嘅啫，5蚊3粒，仲想點啊？牛筋丸。就咁食落口，佢上粒粒丸仔就係爽口啦，但係佢唔會話好彈牙。我就咁食嘅説話，未曾食得出話佢就呢個碗入邊嘅醬汁有咩咁特別啊？你試下嗰啲索汁嘅嘢，我知索味嘅呢個係軟沒有，他看起身那麼濃味，睇上去紅當當，有啲紅油甚至乎係咯，有啲四川嗰啲什麼嗰啲重慶小面嘅感覺嘅醬汁，但係食落口冇偏淡，甚至乎唔係好鹹，甚至乎唔辣。如果只是这样的说话我不收货，只是这样的说话要我2个钟头入一转肉桂我不收货，会试一试它这个所谓的灵魂酱汁，要再拿它这个海面油的。这个有点意思，这个真的是重庆小面那种油的香味，芝麻的香味，各种都有在当中，挺重庆的一样东西，因为有吃麻辣火锅嘅嗰種嘅刺激感，有食嗰啲重慶抄手炒麵嘅嗰啲刺激感，唔會有嗰種哇飲水頂唔順啊嗰種感覺，幾好，這個幾好，食多兩啖先。張張台到咩啊？張張台喺度雪緊面。賣相方面，我覺得佢撐啲嘅斷曬。剛剛不錯。做得夠乾身的情況之下，那種雪下去的感覺好像米粉之餘，我估它是用回這個醬汁和這個麵條來搭配，其實它真的好像重慶四川那邊的風味，麻辣甜的口感會呈現在當中，但是喜歡的一件事是什麼呢？很照顧廣東人的口味，程度很低，很香的這碗麵，很滿足的一碗麵。好，吃了湯麵，但是這個是湯麵，撈麵好食，即係麻辣燙個湯攞翻落嚟個撈麵度，嗰種乾爽痛快入口削削削嗰種感覺，湯麵我覺得爭啲。兩種唔同嘅風格，但係唔好意思，個人嚟講，乾麵好好食，撈麵呢個老細啊，原來係佢啊，原來你係老細嚟嘅，老細唔係。即係唔好，唔係，我想講咧，你嗰個醬咧係屬於邊度嘅風味啊？四川嗰邊。都唔係我自己整。自己整嘅。係啊，好多年啊，呢個醬先有。好多年。媽整嘅。自己冇乜研究出嚟嘅。我聽人講話，你1年3間定5間分店喎。冇，3間都係。
真係凡爾賽，真係凡爾賽。下一步咧，諗住同金拱門困過噶咯喎，你諗我哋依家就咁噶啦。點解叫林金拱門嘅？因為以前又係一個朋友，佢唔經意咁樣話叫呢條尾噶，就話到依家咁。同金拱門冇關係。冇關係。下一間叫林 F 師啊 ，OK， 唔該曬，多謝你，好食嘅 ，thank you， 好食嘅，唔該曬。又是一間開了十幾年的老字號，但估不到它就做麻辣湯。我喜歡它的是，就算是麻辣湯也好，我都有些獨家的殺手鐧在這裡、哎、我的醬汁就是我自己做出來的，就是別人做不到的，拿來撈麵又好吃，拿來飲其他東西好吃，於是乎一間店頭仔可以分店都開幾間，值得我們學習一下、走開附近的不妨過來試一下，最後記住要大家好，全世界的人啊。